啦，大家好。呢個禮拜日呢，有一場馬俾大家參考下嘅，就係第5場。而家先睇一睇，參考下啲咩馬先。而家去片睇下先，睇睇隻星火燎原先。9月25號啲模式冇模式，後裝冇肌肉。呢場喺5班度跑第2。呢隻馬呢，應該就係遲熟馬嚟。跟住呢，10月19號呢，又跳一課，都係冇乜狀態嘅，個身就圓咗少少嘅。呢場呢就跑第5，都係喺第5班嘅。後期呢就先有狀態嘅啫。嗱，今日到11月27呢課，其實隻馬呢啲模式都係暗咗少少，我諗都係得8成咁上下嘅啫呢場。但係呢場呢就5班贏咗嘅，加咗9分，因為佢跑快咗啲時間。嗱，睇下點跑啦！箭嘴指住嗰隻紅色袖就藍色衫嗰隻，因為佢排個檔靚啊，而家已經喺第4位、第3位啦已經。呢隻馬呢，正常嚟講應該喺3至6位呢啲入到直路，而出中外檔爆嘅。呢度直路睇直路啦，呢度冇乜嘢睇㗎啦。好啦，而家箭嘴指住嗰隻入直路已經移出去2-3碟喺外邊衝㗎啦。咁呢，佢點解加9分呢？因為佢時間呢都好快，佢仲快過4班咁滯。佢孭住132磅喎，仲要頭半里呢仲要46.1，慢步速嚟嘅，快即係個時間平咗4班45.1，頭兩段嘅時間彈甩咗，所以平保員加9分。而家呢就到12月16號贏咗馬升班，你睇下隻馬呢啲模式都仲未係好靚。後裝啲肌肉都仲未即係起到啲扭條出嚟，咁啊升上4班嘞喎！呢場第一次出，咁啊輸俾嗰隻呢叫自跑得嘅，咁啊而家呢，就係箭嘴指住嗰隻藍衫紅袖嗰隻。呢場呢，我又買咗隻好加加，好加加啫。呢一場呢，就靚過我跑第3嗰場喎，呢場係跑第3。而家睇下箭嘴指住，因為佢都雖然個檔係4檔，但係佢都頂住喺3碟。咁啊，而家入直路睇下點跑啊！咁而家轉彎入直路就喺個第6位度啦，喺外碟嗰度衝嘅。咁呢，嗰隻自跑得呢，就喺佢隔離入邊，後邊呢，就隻好加加。咁呢一組呢，佢個時間呢，就唔係好快嘅啫。雖然佢排個4檔，但係佢都沿途喺3-4碟嗰度跑。咁啊冇乜問題嘅，嗰日即係嗰個跑道偏差都冇話大利內難嘅。咁啊！而家入到直路，最後頂住咯，不過不失。跑完翻嚟呢，潘頓跑咯喎，1月4號嗱，呢課真係開始靚啦。嗱，喺後邊啲肌肉呢，啲扭條都開始出嚟啦，睇到模式又靚啦，呢課真係靚啦。咁可惜 fit 就 fit 啦，好不幸啊排咗個12檔。咁啊潘頓呢，就選擇呢，費事喺個5-6碟嗰度沿途望空。留到佢最後先，好彩就遇到個比較快嘅步速45.1，但係呢，跑1200米泥地呢，後上4-5班都係極不利。而家睇睇佢入直路抽出去大外檔衝蝕幾多位？嗱，睇睇佢依度開始要移出去中外檔，哇！走到出去冇雷公咁遠啦已經，呢度成8碟差唔多，咁佢都冇跑錯嘅。咁你而家咁樣係冇辦法個跑法。一係就沿途蝕，一係就後邊喺度轉個大彎蝕咯。咁佢呢度衝上嚟都有勢嘅，輸俾黃龍飛象。黃龍飛象上3班都跑第2。咁佢呢隻馬跑咗6次1200米泥地呢，死路程嚟嘅，一邊4個第2，一個第5。咁啊1月31號又執個11檔馬就真係靚㗎啦，唉都冇計。仲要跑濕泥，唔知佢得唔得？結果都得。咁啊濕泥嗰場啊唔睇啦，睇翻而家啦，22號跳，即係都跑得好啊，一樣狀態啊，即係同好 fit 個即係頂級狀態。馬呢，講真呢，就冇咩質素嘅我睇，但係呢，勝在呢死路程1200米泥地，一邊4個第2。而家4歲嘅啫，應該就唔係渣馬，但係遲熟啫。但係40零分嘅馬嚟，可能係睇頂頭熱門嚟咧，應該就運來勇士
咁啊10月15號咧第一次出咧，即係轉咗馬房跑泥地咧，呢課狀態其實係普通嘅啫，都跑第二。跟住哇2月8號跑完之後再輸咗2場，哇呢場幾犀利咧，靚到呢場因為就跑濕泥，撳住贏條街翻嚟，大家睇下佢點跑。咁啊而家睇睇佢點跑啦，一出閘就好快嘅，箭嘴指住嗰隻綠黃間條衫，而家已經喺第3位啦。咁啊攞位係靚嘅，博蝕位11檔咧就係嗰隻星火燎原，12檔咧就御有神區，呢場都有份跑嘅。御有神區咧就有少少 hea 跑嘅後邊。咁星火燎原咧有一度咧就受阻嘅喎，呢一場啊，俾嗰隻咧幸運震撼咧突然間片出片入咁阻一阻，同埋呢隻星火燎原唔係咁跑㗎。而家睇翻前邊啦，第3位嗰隻運來勇士先，佢好輕鬆㗎呢場，佢個跑法好檔又靚，馬又 top form，呢一場跑完翻嚟一樣咁靚，所以呢場係頂頭熱門嚟。咁我哋而家點解要睇即係跑第2嗰隻星火燎原咧？佢唔係咁跑㗎嘛，佢冇理由留到咁後一個檔位輸。佢而家呢隻運來勇士咧加咗9磅都唔驚，一樣係大熱門嚟。但係星火燎原可能咧6個開18蚊 pace， 呢隻可能18蚊 win 嘅啫，我咁樣計。咁啊御有進佢又 hea 跑又衝埋上嚟啦。咁咧呢場馬咧一陣間睇下點樣買嘅啫。咁啊運來勇士咧2月28號咧就跳一課都靚㗎啦，都非常之好嘅，即係保持翻贏馬嗰個頂級狀態。呢個馬房咧係 keep 得馬 keep 得好好嘅。咁啊最後試跑3月5號你自己睇啦，嗱同贏嗰陣時嘅狀態一模一樣，頂級狀態嚟嘅，一定係18至20蚊 win 嘅，所以咧就要擺佢喺配腳嗰度搏一搏。嗱跟住睇一睇上次嗰隻御有進區 hea 跑個狀態都 OK 嘅，佢試幾課泥閘都試得好嘅。佢試嗰啲泥閘咧試幾課都幾好嘅，4課有走勢我記得係。好啦，佢頭先跑完咧睇咗12檔啊，留喺後邊。其實呢隻馬咧出閘啊夠快，因為佢上次12檔咧先至專登咧留喺後邊嘅啫。佢夠快，我諗佢依次排個檔位靚啲都會擺翻跟翻前少少嘅。咁而家睇下佢入直路嗰陣時嘅走勢啊。咁啊而家轉彎啦，黃色衫組出去大外檔，不過咧呢組閘咧就慢咗少少嘅，1分11秒05啊。佢慢過對上嗰個超加加咧成7線，仲要咧佢個步速啊快過超加加。咁佢啊1052磅嘅馬，咁啊2粗起。上次跑濕泥唔知好定唔好啊。咁啊呢場咧可能要拖翻票嘅都要。咁啊最後試跑啦，3月6號。咁啊我覺得同上次咧唔係爭好遠嘅啫。上次其實都基本上都靚，呢一場正常咯。咁佢有側身，你都要拖佢嘅呢隻馬。咁最後要拖咧就係呢隻超加加，第一次出10月16號跳，就唔係好靚嘅啫，8成，但係我見佢試啲泥閘咧試得幾好，所以又有錢分啦，所以拖買咗佢1 win 3 pay。咁而家睇睇佢上一次跑第3點跑先嗱。一出閘咧，箭嘴指住嗰隻紅色帽、藍色衫嗰隻，而家喺中間嗰啲位置。嗱呢場馬咧跑完翻嚟之後咧，就再好短時間跑一場泥地，跑過第7就跑得唔係幾好嘅。跟住跑完草地咧就大敗嘅。我發覺呢隻馬咧試泥閘咧就好過試草閘，可能係一隻泥地馬嚟。佢呢場就52分，跑咗個第3，佢而家就49分。減咗3分添，仲有啲人馬冷嘅，所以要拖下佢都唔好放。嗱，佢而家咧開始慢慢上嚟啦。前邊咧佢係輸俾嗰啲咧星火燎原嗰啲馬嘅，仲有一隻自跑特。咁佢而家呢一度咧喺2出中外檔衝㗎，一路咁騎，慢慢一步一步上嚟，係威脅唔到前面嗰啲頭馬嘅。不過咧呢場馬咧就8成零馬啦，我見佢試嗰啲泥閘都有啲走勢，越試越好，越嚟越靚咁。嗱，佢跑完呢場翻嚟咧，
仲靚啲嘅。嗱，呢次之前咧又試多課集，大家睇一睇佢。呢一組集咧就快過下低咧，火神神諾動與有進區嗰組咧7線，但係佢係慢步速嚟喎，47.7。下低嗰組咧就47，就快佢7線，但係總時間慢佢7線。佢入直路咧有騎嘅，就睇下佢點樣先。嗱，而家佢入直路咧移出喺第3位咧就移出去中外檔，咁咧間有騎嘅，但係嗰時間快喎。佢隔離嗰隻咧自跑得嚟喎，嗰隻馬喺3班度跑咧都應該係熱門嚟㗎啦。聽日咁咧，你而家睇睇佢喺度騎，隔離嗰隻梗係輕鬆啦，但係個時間快㗎嘛。我放長少少俾你睇，佢過終點咧，佢唔係即刻停，佢仲繼續衝。你睇下，嗱，佢而家過終點，佢仲繼續衝啊！佢唔係散晒嗰啲即刻停。一陣間睇一睇佢，最後試跑咧，隻馬咧就靚過咧52分第一次出嗰場。嗱，而家最後試跑3月6號嘅隻馬咧係靚過第一次出嗰次嘅。咁咧，你話佢係咪最靚？佢又唔係最靚，啲模式都仲未係好靚。咁啊，轉腳都仲未係好靈活，第一靚過第一次啦。好啦，呢隻星火燎原咧就跑過6次泥地1200，佢10月27號出世嘅，而家4歲鬆啲應該。嗱，但係個型格睇落去咧，49分差唔多可以贏，佢唔係好好馬，個樣都唔算靚。但係佢就唔係嗰啲咧，即係跑到落5班啊，贏咗反彈咗上去4班，要落翻去5班跑嗰啲，佢唔係，佢係比較遲熟，佢差唔多4歲先嚟，同埋佢攞啱咗個泥地1200，佢係跑泥地1200嘅馬嚟，佢死路程嚟嘅，5班跑咗3次泥地，就4班跑咗3次泥地1200，就一邊4個第2，就一個第5，第5都好求其嘅。就去到第4場咧，其實去到4班咧，先至叫做有啲狀態。因為佢第一次跑第2嗰陣時咧，隻日日獎我嗰場我有買嘅，我咧就有睇過佢嘅，甩皮甩骨嘅。頭先睇啲片都見到啲模式又巷啊，佢都跑到個第2。跟住咧，佢第5班贏嗰場咧，跑快咗啲時間，同下低嗰組差唔多個時間，4班嗰組。但係佢係慢步速喎，46.1喎，下低嗰組係45個幾喎，佢個時間130幾磅，竟然同第4班嘅時間一樣，所以平均人加咗係9分。呢隻馬應該就係泥地1200死路程嚟㗎啦，冇第二種路程，最好就係跑呢個路程。咁啊，對上2次咧，就因為佢隻馬靚啊，對上2次，一次排11檔，一次排12檔，但係個跑法咧，因為跑喺11、12檔咧，就留得太後，就入直路衝上嚟。咁我都話過4、5班嘅泥地1200咧，都係放頭着數啲嘅，前領放頭着數啲嘅泥地。佢要用咗個違反咗個跑法，都跑到第2，但係時間就唔靚嘅。再睇翻隻馬嗰個型格咧，都可能係啲40零分中地可以贏㗎啦。嗰啲泥地馬啦就唔叻嘅。呢隻馬應該就係泥地1200死路程嚟㗎啦，冇第二種路程，最好就係跑呢個路程。咁啊，對上2次咧，就因為佢隻馬靚啊，對上2次，一次排11檔，一次排12檔，但係個跑法咧，因為排喺11、12檔咧，就留得太後，就入直路衝上嚟。咁我都話過4、5班嘅泥地1200咧，都係放頭着數啲嘅，前領放頭着數啲嘅泥地。佢要用咗個違反咗個跑法，都跑到第2，但係時間就唔靚嘅。再睇翻隻馬嗰個型格咧，都可能係啲40零分中地可以贏㗎啦。嗰啲泥地馬啦就唔叻嘅。點解呢？即係運來勇士上次贏得太過輕鬆，佢撳住贏㗎嘛，贏佢一條街翻嚟，仲要輕鬆，啲時間又快。咁星火燎原咧，佢呢次排翻個1檔咧，佢就唔會留喺後邊，佢應該擺喺4至6位贏馬嗰啲，即係跑得好嗰啲咁嘅位置嗰度。咁你話嗰啲運來勇士佢同上場咧，其實嗰個狀態一模一樣咁勁嘅，所以咧就真係同佢冚一冚嘅啫。同埋呢一場咧4班1200米泥地咧非常強組別嚟㗎，呢場係好多馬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啊第2隻要講嘅咧，運來勇士上次係贏佢嘅，成個星火燎原仲要撳住贏一條街，
不過嗰場係濕泥嚟嘅，但係佢乾泥嗰次咧，輸俾隻黃龍飛將嗰場咧，個狀態都冇呢場咁靚。其實佢呢場狀態就係上場贏條街嗰場嘅狀態嚟，所以你冇辦法一定要拖佢，咁都係同佢肯㗎咋。你點解咧？佢呢隻加9磅啊嘛，爭咗9磅個檔位係爭咗啲，因為隻星火燎原咧上次咁樣跑喺後邊違反個跑法都跑第二，但係個時間就唔快嘅，我覺得因為呢場非常強組別嚟嘅。跟住第3隻討論嘅係隻超加加嘅，呢隻馬咧第一次出咧，我又買佢 win 3批，佢跑第3。呢場狀態係靚過嗰場嘅，仲減咗3分添。咁阿輝哥都好中意用啲新騎師搏命嘅，冇乜所謂。呢次個檔位5檔咧都 OK 嘅，好嘅。咁啊第3隻啦，第3隻咧就都係嗰一場出嗰場嘅，嗰個御有進區，佢上次係排12檔，就都係 hea 跑噶啦。咁啊 hea 跑咁啊，大家睇到啦，都衝翻上嚟都有啲細嘅。啱啱試嗰課閘咧，就慢過從日超加加嗰組咧7線嘅，但係佢都輕鬆嘅。呢隻馬1052磅嘅啫，就噸位唔好夠，不過咧可能快操起嘅。呢啲馬房嗰廖康銘嗰啲新馬咧都要留意一下嘅，係啊。咁啊點樣買咧？好啦，就因應個賠率啊。咁啊星火燎原咧，啱啱隔晚咧竟然係變咗大熱門。pace 咧，我預計佢係16至20蚊到噶啦。咁我覺得如果咁樣咧，佢跑個2-3咧都好窄使嘅喎。即係分分鐘如果 Q 唔中咧，冇錢贏就輸少少。咁我決定咧，最後咧係買隻超加加1 win 3批。咁啊連贏位點買咧？就運來勇士2號、8號超加加同埋10號星火燎原就鐵三角一條嘅。跟住另外買一條單 Q 咧，就御有進區5號搭隻超加加單 Q。咁啊二重彩咧就超加加做膽咧，就拖2號運來勇士、5號御有進區同埋10號星火燎原嘅。咁啊點解要買隻超加加咧？其實超加加咧就52分嗰陣時，我買過一 win 3批，另外啲 Q 嘅。咁啊超加加嗰陣時嘅狀態同而家比咧，係而家靚過嗰陣時都幾多下添。嗰一場嘅超加加係輸俾隻星火燎原，但係佢咧就要讓隻星火燎原7分喎，嗰陣時重佢7磅。但係而家咧大家都124磅，佢仲要靚咗添嘅隻超加加。咁啊超加加跑完嗰場第3之後再出咧，狀態都唔係好靚，就排咗個12檔，跟住咧就跑得唔係咁好啦，跑第7。同埋佢咧即係太過短啦，嗰段距離2-3個禮拜後再跑，2個禮拜到啦。咁啊而家咧就唞足晒，同埋咧見過呢隻馬試閘咧，草地咧係冇泥地試得咁好，有理由相信咧呢隻馬可能係泥地馬嚟。咁啊49分。咁啊星火燎原咧個死路程啫，但係佢上到3班咧，上到4班咧跑嗰啲第2咧，嗰啲時間都唔係好快。雖然佢呢場排到1檔，但係如果佢跑個2-3，你係領嘢。但係如果呢隻超加加咧，佢而家10倍啊嘛，跑個2-3都成3蚊 pace 喎。因為呢場咧得一組4班嘅千二泥地咧，係一種極強組嘅4班千二泥地，好多馬都好。所以如果佢跑個第3咧，30蚊 pace 都唔使輸嘅，變咗3批。所以因應個錢嘅關係咧，就揾隻超加加嚟做1 win 3批做膽拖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又同大家講到咁多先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希望大家訂閱、點讚同分享，希望大家贏多啲，開心啲，快樂賽馬，拜拜。